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無抵押嘅貸款裏邊嘅風險，你又係咪真係知道呢？喂，點解我會咁樣講呢？有好多老闆呢，佢會覺得呢，無抵押，我有層樓，我唔攞層樓出嚟，我淨係攞呢個無抵押，我而家呢盤生意我博衰咗嘅，都唔會牽涉我層樓，所以冇問題咁樣樣。其實朋友你太天真啦！呢個世界銀行你估係傻嘅咩？你簽得擔保，就算係無抵押，因為你名下有層樓，其實你唔還錢嘅時候，銀行一樣會告公司，攆下手就告埋你㗎啦。你名下有物業，攆下手就落埋釘去 charge 你層樓㗎啦。然之後就等個官判完出嚟，然之後咪又係落翻你層樓嘅釘。所以其實只要喺銀行嘅層面上面，你簽得擔保，你其實所有嘅資產，你某程度已經押咗俾銀行。不過個時效性係唔一樣咁解。呢一集就分享到咁多啦，下集噏下其他嘢先，再見。